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一人廚房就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先可以整出一道外酥裏嫩、鮮甜好味嘅咕嚕肉啊！保證大家胃口大開嘅，記得要煮多2碗飯啊！好嘅，我哋先嚟睇下我哋今日用到嘅材料啦。去皮五花肉300克左右，檸檬2隻，菠蘿肉適量啊，洋葱1個，雞蛋1隻，3色椒、哆唻咪1個都少唔到啊！好啦，以上就係我哋今日要用到嘅所有材料，我哋而家就開始製作啦。我哋先嚟切咗啲肉先，將五花肉切成條狀，然後再切成2厘米左右嘅細粒。我今日用嘅係肥瘦相間嘅五花肉啊！如果大家中意瘦啲嘅話，可以用翻瘦少少嘅梅頭肉嘅，但係盡量唔好用純瘦肉喎，因為純瘦肉炸出嚟會比較柴，係會影響食起嚟啲口感嘅。切好之後就將佢放入個盤度，加入1茶匙嘅鹽、2茶匙嘅糖，再打翻隻雞蛋，將佢攪勻。咁整呢個咕嚕肉呢，喺炸之前係要上2次粉嘅。我哋而家就先幫佢上第1次粉，放入2湯匙30克左右嘅生粉，用翻我哋乾淨衛生嘅手仔，徹底咁將佢哋攪勻，搞到咁嘅樣就 OK 啦。搞好之後就將佢醃15到20分鐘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嚟切埋啲配料先。檸檬將佢切成薄片，3色椒切成3個人嘅細塊，洋葱將佢切成角啦。切好晒啲材料，我哋就開始嚟製作個糖醋汁啦。先準備30克嘅冰糖同埋半塊嘅片糖，將佢哋放入個盤度。咁糖嘅總量約莫係60克左右嘅。咁加入300毫升嘅開水，將啲糖溶解，再擠入半個左右嘅檸檬汁，然後將啲檸檬片呢亦都全部擺埋入去。因為今日我買唔到嗰個酸梅，所以就用咗10克左右嘅嗰個酸梅粉嚟代替。其實效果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為咗增加啲酸味嘅來源。攪拌均勻，就等啲糖溶解咗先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所有嘅材料就全部都準備好晒啦。依家就嚟煮糖醋汁啦。先熱咗隻砂煲，加入60毫升嘅米醋，再加入1茶匙嘅鹽，先將佢煮熱。咁啲醋喺加熱嘅過程中呢，係會蒸發出啲乸味嘅，咁樣煮出嚟啲米醋就唔會乸喉噶啦。啲醋煮滾之後，我哋就用個格西將浸好嘅糖酸水倒埋入去，開中火煮2到3分鐘左右。咁期間我哋要用個殼呢，慢慢咁將佢哋攪勻。今日呢個糖醋汁嘅煮法，基本上都係而家啲酒樓呢比較流行嘅整法嚟嘅。咁煮咗3分鐘，啲味道都基本融合之後，就加入100克左右嘅茄醬，幫啲糖醋汁呢上色，同時亦都係增加啲汁水嘅濃度同埋啲黏性嘅。我哋而家嚟試翻下個味道先，哇，真係非常之鮮甜啊！依家啲醋汁嘅甜味、酸味都係啱啱好嘅，同時可以感受到幾種酸味帶出嚟嘅層次感，而且一啲都唔乸喉，真係正啊！咁今日呢個糖醋汁就整好咗啦，將佢倒入個盤度。到時候用剩嗰啲呢，封好擺入個雪櫃度，第日愛嚟整糖醋魚啦、糖醋排骨啦，又或者係糖醋蛋都可以嘅。作為一個食貨，真係諗下都開心啊！依家就開始炸肉啦。喺炸之前，我哋先幫啲肉上埋大芡粉先。
點解第二次上粉要喺炸肉之前呢？其實呢係炸肉嘅一個小技巧嚟嘅，因為如果太早上晒2次粉嘅話，時間內啲粉就會反潮，咁炸出嚟啲肉嘅外表就唔夠酥脆噶啦。所以大家要記住呢一點咧，上粉嘅時候一定要均勻咁將啲粉裹喺啲肉上面，裹好之後就將佢擺喺另外一個盤度，但係唔好將佢哋堆埋一齊啊，要防止佢哋揦埋一嚿。將鑊入邊啲油燒到50%，約摸160度左右咧，然後逐粒咁將啲肉放入去。要避免炸嘅時候啲肉黐埋一嚿嘅。將肉放晒入去之後，我哋就要將火收到最細。咁呢個就係所謂嘅油浸啦。利用較低嘅油溫，慢慢咁將啲肉炸熟。呢個都係炸肉外酥裏嫩嘅技巧嚟嘅。我哋而家就先用低溫炸佢5分鐘左右。咁炸得差唔多啦。睇到啲肉都已經浮喺啲油嘅上面，我哋就先將佢撈出嚟。可以睇到啲肉而家就已經好酥脆㗎啦。我哋再將火開大，將油溫提到200度，然後將肉放入去復炸1分鐘度。通過高溫將肉多餘嘅油分逼出嚟，令到啲肉咧外表更加香脆嘅。復炸好之後，我哋就將佢撈出嚟啦。依家啲肉睇起嚟係咪好酥脆呢？試翻個，哇，真係好脆好嫩啊！最後我哋嚟炒翻啲配菜，燒隻鑊，將切好嘅3色椒、洋蔥倒埋入去，快速咁翻炒，炒到3成左右就將啲菠蘿肉放埋入去啦。再大火翻炒幾下，就可以將佢哋裝出嚟㗎啦。將煮好嘅糖醋汁倒入個鑊度，然後煮滾，再溝翻個芡汁。等睇到啲醬汁已經濃稠嘅時候，就將火熄咗佢，將炒好嘅3色椒同埋炸好嘅肉倒埋入去。用最快嘅速度將醬汁包裹住啲肉，呢個步驟快係關鍵，咁樣先可以保持住肉嘅酥脆嘅。哇！一道鮮甜好味、外脆裏嫩嘅咕嚕肉就做好咗啦，係咪已經睇到口水都流晒出嚟呢？好嘅，咁今日嘅製作就完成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嘅視頻，記得要關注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同時將佢分享俾你啲 friend 啦。感謝大家嘅收睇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